我係 Facebook YouTube 係潘仲文先生，而家睇緊日本嘅航空特別式嘅遊着鳥，曾經飛過幾多機場嘅就係呢兩隻啦，就係咁啦。哇，好多機就係咁咯，佢有雜誌有講嘅喎。嗱，呢隻機就係咁啦，又轉翻兩邊色啦嚇。哇，曾經呢一架機曾經飛過世界各地做呢個雀鳥。就係飛嗰啲好多國家飛呢一隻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日本航空曾經派呢兩隻周圍飛過喎，係啊。日本航空只會派兩隻雀仔周圍飛咧，我又問一問啦。咁好啦，喺飛嗱呢就係拉絲，哇幾靚喎真係。咁好啦，喺飛杯都再見啦，觀眾再見，拜拜。